有道火，我係青絲，今日同大家講下啲宗教界嘅新聞喎。近排咧，網上就有一啲資訊咧，就去叫人哋咧排擠一間咧叫濟世堂嘅地方，就唔好去嗰度問事咁樣嘅。咁究竟濟世堂係一個咩地方咧？今日咧就同大家仔細分析下佢嘅背景。首先我哋睇下而家圖裏邊咧嗰個招牌啦，你見到濟世堂咧都係用一啲比較中式傳統嘅書法寫出嚟嘅，加上佢旁邊咧有一個葫蘆咁樣嘅圖案喺度嘅。咁相信咧呢一個機構咧都係一啲比較中國傳統嘅宗教啊，可能係儒釋道相關嘅，比較接近呢一啲宗教傳統嘅組織啦。咁另外個葫蘆咧，通常都有唔同嘅意思嘅。喺中國古代啊，最基本嘅意思咧就係佢係一個古代嘅愛嚟栽藥丸嘅一個工具嚟嘅，所以咧係應該係同咧救治病人啊，或者咧去救治嗰個亂世啊呢一啲嘅意味有關嘅。咁所以咧個葫蘆同濟世咧都有相當嘅關係嘅。咁但係究竟濟世堂呢個葫蘆係賣咩藥咧？佢究竟係濟世嘅方法，佢係賣中藥啊，定係佢濟世嘅方法咧係一個嘅幫人哋做一啲宗教嘅服務啊，或者宗教嘅一啲商品咧？咁我哋咧就再去睇下唔同嘅圖片去分析啦。我哋咧去到濟世堂嘅 Facebook 網頁嘅時候咧，就見到咧佢有一個標誌嘅，睇落咧就係一個地藏菩薩嘅圖案嚟嘅。咁另外佢嘅自我介紹就係話濟世堂運用占察輪為大家免費解決疑難，我哋歡迎有緣人士到濟世堂喝茶聊天，洗滌心靈，清靜身心，共沾佛光，舒緩解壓。咁佢嘅專業咧就定義自己嘅屬性咧係一個宗教嘅機構嚟嘅。可能咧你唔知咩叫占察輪啦，其實喺佢哋嘅 Facebook page 裏邊咧都有圖文介紹咧乜嘢係地藏占察輪嘅。其實咧地藏占察輪咧，以我嘅理解咧，就係喺佛教裏邊咧一種咧係唯一一種喺顯教裏邊咧係被允許所用嘅一種占卜嘅方式嚟㗎。咁其實我睇雍正精咧佢嘅相關嘅影片都提到啦，其實咧佛教就唔主張去占卜啊、睇命理啊呢啲嘅。咁但係唯獨是咧佛教就會有呢個地藏占察輪呢樣嘢咧，就係一個例外嚟嘅。咁當然啦，占卜咧係一種預測未來嘅手段啦。咁要揾人去操作㗎嘛。咁究竟去到濟世堂係邊一個幫你去應用呢個地藏占察輪咧，去幫你解決你嘅疑難咧？咁其實咧，我哋睇翻呢個濟世堂 Facebook page 裏邊咧，有另一啲嘅照片嘅。喺而家呢一張相嗰度咧，見到佢哋喺觀音菩薩聖誕嘅時候咧，有一個喺街上邊咧派米嘅活動喎。其中咧有一張相咧就影到咧佢哋有幾個屬於佢哋濟世堂嘅成員啦，咁就係好開心咁喺度影一張嘅合照咁啊。其中咧呢個照片嘅正中間嘅位置咧，嗰位比較高大啦，同埋都幾英俊嘅一個男士咧都幾年輕嘅。咁其實咧就係喺濟世堂裏邊咧，就係會幫大家去做呢個地藏占察輪嘅時候咧，係會去幫大家去解釋嘅一位朋友啦。咁呢位朋友咧就係姓高嘅，咁高先生啦。咁喺呢度咧介紹翻俾大家聽啦。咁高先生咧同時間係香港咧另一個宗教機構咧叫做廣章佛堂嘅。咁呢一個佛堂裏邊嘅一個壇主嚟嘅。咁所以咧你都可以叫佢做高壇主嘅。咁你而家見到嘅呢一張相咧就係高壇主咧喺廣章佛堂佢哋嘅 YouTube 頻道裏邊咧嘅一個嘅截圖啦。咁廣章佛堂係一個咩地方咧？我哋咧去到佢嘅 Facebook page 裏邊咧，會見到咧佢哋近期喺1週年咧就有啲慶祝嘅活動啦。嗱，而家你見到呢一張相咧，就係佢哋嗰個1週年慶祝活動裏邊咧其中一張相嚟嘅。咁你會見到咧一個着住咧對襟蜈蚣服嘅人咧，係點住咧一大把嘅香咧，係上邊係成個火把咁樣咧，
裝喺一個睇落去係白玉咁樣嘅一個玉香爐喺度啊，隔離亦都有啲白玉咁樣嘅供器啦，五供咁樣啦。咁佢上香嘅對象咧係邊個咧？我哋睇翻佢個壇裏邊咧供奉嘅神像咧，你會見到咧中間嗰個咧係一個大肚好開心嘅一個中式嘅彌勒佛嘅像喎。咁啊兩邊最外邊嘅護法咧，一邊咧就係關公嚟嘅，另一邊咧係女祖嚟嘅。咁而喺個壇上邊咧，除咗呢個彌勒嘅大肚笑佛之外，咁啊仲有咧觀音同埋濟公嘅喎。咁中間嘅彌勒笑佛之前咧，仲有一眼嘅長明燈咧，上高係有一個嘅金屬嘅鏤空嘅金色嘅圓形啊，裏邊寫住無極兩個字嘅。所以咧，我哋可以見到啦，呢一間廣彰佛堂咧，佢個名雖然係叫做佛堂啦，但係咧就唔係我哋一般意義上咧佛教嘅佛堂嚟嘅。咁佢其實係乜嘢嘅宗教咧？如果你係對咧新興宗教有啲了解嘅話咧，你就會知道啦。如果係供奉無極老母作為主神，而咧又係去拜呢個未來嘅彌勒嘅笑佛啊，佢又係大肚咁樣嘅形象嘅。然之後咧，佢又會有濟公嘅，又有觀音嘅，又會有關公，亦都會有女祖嘅咧。呢個就係一個台灣咧個勢力好大嘅一個係台灣好顯著、好多人相信嘅一個新興宗教嚟㗎啦，係喺民國嘅時候咧創立嘅，叫做一貫道。咁佢哋咧係主張三教合一，甚至乎咧有一啲嘅水咧，佢哋係會話五教合一嘅，就係遇佛到耶回咧都係合一嘅，都係咧歸向呢個無生老母啊，佢嗰個嘅統領嘅。廣彰佛堂個名點解叫做廣彰佛堂咧？其實係有個淵源嘅，因為佢哋咧其實係隸屬於台灣咧法一持法廣濟道場嘅。咁因為廣濟道場咧佢有個廣字啊嘛，咁所以咧廣彰佛堂作為佢屬下嘅機構咧，亦都用廣字咧作為佢嘅命名啦，所以佢就叫做廣彰佛堂。咁一貫道咧就係一個好龐大嘅新興宗教嚟嘅。咁佢下低咧係分咗唔同嘅祖先嘅。咁喺台灣咧，法一祖咧就係其中一個大嘅祖先啦。好啦，咁啊話説回來啦，我哋一開頭咧講到濟世堂啦，喺裏邊咧其實廣彰佛堂嘅高壇主咧係會幫大家做啦呢個地藏王菩薩嘅地藏尖刷輪嘅一個占卜嘅喎。我哋咧睇翻濟世堂，其實佢個命名咧，佢有個濟字噶嘛。咁廣彰佛堂有個廣字喎，濟世堂有個濟字喎。咁廣彰佛堂咧就因為佢嘅上線咧廣濟道場，所以佢得到個廣字啦。濟世堂咧，似乎亦都係因為佢嘅上線咧呢個廣濟道場咧，所以佢得到個濟字喎。如果咁睇嘅話咧，廣濟道場其實係咪承認呢個濟世堂嘅存在嘅咧？咁雖然咧喺廣彰佛堂嘅 Facebook page 啊，同埋咧濟世堂嘅 Facebook page 咧，都睇唔到呢樣嘢嘅端倪嘅，但係由咧網絡上面所流傳咧，對濟世堂批評嘅一啲資訊裏邊咧，就反而我哋可以聽到咧，就係話廣彰佛堂咧。佢裏邊嘅一啲嘅台灣嚟嘅一啲管理人員啦，一啲前人啦，所謂啊，其實咧佢哋咧亦都可能係咧，或者係佢哋喺台灣嗰邊嘅其他嘅一啲台灣嘅管理人員咧，就其實係幫呢一個濟世堂嘅佢裏邊所供奉嘅呢個地藏菩薩咧。嚟到去開光安座嘅喎，咁既然台灣嗰邊派得管理人員咧過嚟幫你濟世堂裏邊嘅呢個主神嘅神像嚟到開光安座嘅話咧，似乎廣彰佛堂呢一個嘅上線呢一個台灣嘅法一持法嘅廣濟道場咧，似乎都係承認呢一個新嘅民事嘅機構呢個占卜嘅機構。
祭祀堂啦，係容許佢嘅存在啦，甚至乎係咧係允許佢哋嘅運作㗎。咁喺嚟緊嘅星期六咧，4月25號咧，就係3月嘅上巳日啊，3月第一個巳日嚇，嗰日幾巳嚟嘅。咁我哋咧就會按翻古代嘅習俗咧，去舉行元曆上巳佛系經儀啦。咁即係咧，我哋會喺3月上巳日嘅時候咧，係透過咧一啲清水啊，為大家去清洗一啲邪穢嘅。好啦，咁我哋咧，如果係希望可以解除一啲咧曾經親近過邪物所沾染嘅污氣啊，例如係你信嗰啲邪教啊、邪師啊、拜嗰啲邪廟啊、邪魔啊，或者曾經係見到啦，或者觸碰過人嘅屍體啊，有一啲靈慾啱啱釋放啊，或者你患咗啲好惡嘅病啊、絕症啊、好怪嘅病啊，或者做完大嘅手術啱啱好返啊。甚至乎係墮胎啊、流產啊，或者咧係啱啱生完 BB 啊，曾經經過好大嘅血崩啊、惡露啊等等咧，都可以係去除呢個血穢嘅。咁另外，如果你身體係一啲長期病啊，或者有啲即係枕住有啲病啊，唔知點解咁樣啊，或者係咧一啲比較棘手嘅病啊、癌症啊等等咧，都可以透過呢個上巳佛系經儀咧去做一個淨化㗎。咁如果你話自己成日都好容易咧棘下遇到一啲唔係好暢順啊，覺得咧有啲意外啊，厄運總係陪住你啊，或者總係咧好晦氣啊、好霉啊咁樣咧，呢一種嘅淨化嘅儀式咧，都或者可以幫到你嘅喎。咁呢一個儀式咧就係收費相當相宜嘅。咁經資方面咧，個人只係270蚊啫，合家去掛名咧都只係390蚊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咧喺呢個經儀度掛名表文咧，係透過紙嘅人形咧去代替你，咁去咧清除你身上邊嘅一啲污穢嘅話咧，都歡迎你咧係聯絡我哋莫小姐啊 ，WhatsApp 咧係63853668。咁我哋咧就可以掛名呢個經儀咧，係做我哋呢個真教嘅元曆上巳佛系經儀嘅儀式㗎啦。咁大家記得訂閱翻有道火咧嚟聽我每日嘅 podcast 啦。如果你想聽我一個星期1次左右嘅live 嘅錄影啦，即係都唔知叫咩啦嚇。總之我個人會喐住咁同你講嘢嘅錄影啦。咁歡迎你訂閱咧小確真嘅頻道。我哋下次再見，拜拜。